我哋山長水遠啦，揸部原廠嘅 Suzuki Twin咧，為咗咩咧？就為咗見佢啦。由 Pan Am 負責改裝嘅 GT-R 32嘅試樣嗱，呢部車近排咧就洗晒版啊！咁但係我哋會詳細同大家講下佢改裝咗咩部分嘅。車頭部分就交俾聰哥同大家講下先。最受歡迎，因為點解咧？要將一架 Twin 變做一個 R32咧，好費功夫。Pan Am 嗰邊咧做咗一個好精緻嘅樣，嚟到香港啦，咁啊車主啊幫佢再修飾下，譬如喺大燈嗰度啦，做少少改變啦，咁啊亦都加翻啲油冷啊、intercooler 俾佢，更加有呢個 racing 效果。咁啊，車尾部分我哋交俾阿 Steve。要講車尾部分之前咧，我哋首先就講下佢車質啦。咁因為佢有兩個轆咧，都可以同大家咧講一講先嘅。咁大家見到其實佢而家係拋咗出嚟啦，係8字胎啦。咁同埋佢用咗15寸嘅呔鈴，而且咧更加之用咗一啲少少嘅炸胎咁樣嘅感覺嘅。咁所以大家見到咧，佢條呔咧就特別咧好似有霸氣少少。咁佢車尾呢個部分咧，加咗呢個 spacer 咧，令佢更加突出嘅。而佢車尾呢個部分咧，就係非常之重要啦。因為咧，佢成個 GT-R R32咧，成個感覺咧就喺個車尾上面非常之突出。咁尤其係尾燈，因為尾燈咧，大家見到而家咧，我着咗一盞尾燈咧，咁佢呢一啲燈咧，全部都係 LED 嚟嘅。呢啲 LED 咧都係咧，佢哋攞翻嚟之後咧，就逐粒加翻上去，因為佢哋為咗咧，就想呢部車嗰個車尾尾燈更加有翻呢個成個 GT-R 嗰個感覺啊，所以佢哋自己咧就重新再去做過一次呢個尾燈嘅。死氣喉啦，死氣喉都有得講嘅，因為本身大家睇第一部 Pan Am， 即係喺東京改裝車展嗰部 Pan Am 嘅改裝試樣咧，其實佢個死氣喉咧就好大碌嘅。咁呢部車翻到嚟咧，咁佢哋就覺得嗰個唔想有咁大嘅死氣喉啊，所以佢哋特登揾咗好多唔同 size 嘅死氣喉咧配上去。咁配到呢一個佢覺得啱啱好啦。其實咧喺日本咧，喺短2年間咧，其實呢架車曾經有發展過 hybrid 嘅一個 version 嘅。我炒咗好耐，完全都揾唔到啲資料咁滯，淨係揾到1-2張相啫。但係估唔到咧，原來我眼前呢一部 Rocket Bunny 嘅 Twin 啊，呢一部反而真係 hybrid 版嚟嘅。車主話，佢話係入邊多咗好多啲古靈精怪嘅一啲電子系統啦，同原版嘅普通 Twin 有咩分別咧？普通嘅 Twin 嘅版本咧係冇風油軚㗎嚇，亦都冇電軚嘅。咁去到 hybrid 版本咧係有電軚㗎。講下少少資料啦。咁啊，普通版本咧當年啊，佢話個油耗咧可以去到1 L 行到26公里。咁呢一架咧 hybrid 版當年聲稱咧係行到34公里嘅，咁啊，所以都係好犀利嘅效果啊！雖然數字好靚，但係佢都係短2年嘅壽命咯。至於內籠咧就冇乜點樣改動，只係換咗 Momo 軚盤啦同埋筒燈，而且呢部車咧並唔係東京改裝車展展出嗰部，大家又中意邊部多啲呢？嗱，呢個試樣出現咗之後咧，咁啊好多香港甚至乎日本嘅車主咧都問咧，喂，咁有冇一套 kit 賣啊？咁樣咁其實係有嘅，咁大家咧可以去睇翻日本官網，其實咧成套 kit 係150萬yen樓下嘅。咁所以如果你有部 Twin 又想去裝到好似咁樣嘅試樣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買翻嚟。嗱，睇完部 GT-R 啦 R32嘅改裝試樣啦，咁大家一定會好好奇啦。咁究竟我哋呢部原廠原裝嘅 Suzuki Twin 會有咩搞作咧？係咪就咁擺喺度咧？繼續幫佢鋪塵咧？咁梗係唔係啦？點樣變咧？咁其實都要交俾聰哥講下。咁究竟你諗法係真係變成點咧？其實就首先我諗喺未講變之前咧，其實喺呢幾年嘅風吹雨打咧，如果大家有玩開呢啲咁樣嘅草車啊、復修車，都應該略知一二嘅。要搞翻去正正常常行街啊，都已經係一個問題嚟㗎啦。其實係啊，咁大家都見佢而家好似都四四正正啊，正所謂遠睇跨啦啦，近睇就啦啦啦啦。OK， 其實佢擺咗好耐之後呢，佢其實係基本上係唔喐得㗎啦，已經有幾樣嘢啦。正如嗰陣時睇片嗰時都講過話係譬如死氣喉問題啦，4條避震都有問題啦，咁啊呔鈴都有問題啦。呢啲呢都係喺今日之前，其實已經用咗一段時間去復修㗎啦。唔好睇佢好似話佢唔係好舊嘅車。2000年頭，但係其實佢有啲零件咧已經係停產嘅啦。For example， 力喉啊，咁已經係停咗產嘅啦。咁啊，我哋想換都冇得換，要靠阿星哥，我哋 FSK 偉大嘅星哥去幫我哋去做一啲復修工作啦。咁另外有啲麻煩嘢就係佢話譬如個標玉咧，一個咁簡單嘅車咧，佢都有個液晶芒仔嘅，咁佢又壞咗嘅。咁呢個芒仔咧係顯示所有資料嘅。呢嚿嘢就麻煩啦，呢嚿嘢直情我哋要寄翻去日本，揾日本嘅專家去修復翻佢，再寄翻嚟。咁所以大家而家見到呢一個樣呢，其實已經係開始
叫做行得翻晒，又可以準備去做下一步手續㗎啦。因為而家啱啱呢，就已經處理到去到可以去驗一啲環保嘅嘢嘅階段啦。所以唔好話變裝啦，即係前期修復都幾頭痕啊，因為個外觀都仲係好差嘅。咁佢有一個好吸引我嘅留低佢嘅原因嘅。咁其實佢第一佢機器簡單啦，即係要重新 pick up 翻去維修都唔係一件好難嘅事。另一樣嘢就係佢係棍波嚟嘅，一部 NA 嘅 K 卡棍波。咁如果有揸過 NA K 卡棍波嘅呢，大家都係一個好佛心嘅人嚟㗎啦，因為係好包容啊，個人一定係啊。個人好有耐性嘅。其實如果即係想醫自己個路症咧，其實有時揸呢一類型嘅 K 卡咧，你會多啲訓練嘅你個耐性。即係如果大家有路躁症嗰啲咧，忍唔住又要爬頭嗰啲咧，想鍛鍊自己咧，就真係要揸一啲 NA 嘅 K 卡嘅。嗰種潛力咧係好大。咁當然我哋唔會跟翻嗰個路線去走啦，跟唔到，好貴。咁所以點樣改咧？其實我都唔知嘅。咁因為我都冇問到聰哥，我想 keep 翻一個神秘感。咁但係我哋就會一定點點滴滴啦，就會好似紀錄片嘅形式咧，就會去記錄佢點樣改裝啦，就係咁啦。佢係2003年嘅產物嚟嘅，咁佢都算係 K 卡裏邊壽命最短嘅其中一批嘢嚟啦。去到05年就停咗產㗎啦，係啦，真係受惠於嗰陣時啲日本佬就乜都夠膽死嘅。你見到Chin呢個樣同埋佢個 spec 咧，你都知道佢哋好夠膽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其實咧呢架車係冇行貨嘅。哦。係啦，冇行貨嘅，得水貨嘅啫。係啊，因為你就咁睇個 spec 咧，香港人都唔會有人買㗎。係啦，真係我諗住我自己揸 F， 我都以為自己揸緊一啲最齋嘅嘢啦。估唔到仲有啲齋過去，仲有啲齋過去嘅，真係吹脹呢單嘢。咁佢好嘅 F 咧就有電槍啦。咁但係咧就嗱，你食呢架嘢咧，連乘客座都校唔到嘅。咁軚盤又校唔到嘅。我而家好似個軚盤底咧就頂緊大髀咁樣嘅，都係校唔到嘅。咁NA 啦，佢冇 turbo 嘅，44匹啦。咁不過勝在佢就輕飄飄，咁叫做幾輕快嘅架車就。其實我嘅揸起上嚟都係輕快嘅。幾過癮嘅，喺外邊望落去咧就好似好逼傑。係。但係我哋坐落咧，都闊嘅。都闊落，因為佢兩個人嘅啫嘛。係啦。咁我自己揸落咧都係一個好都係我哋嗰句啦，好 raw、好原始、好簡單嘅一個體驗啊，都幾開心嘅。細估唔到一部 Suzuki Twin 會令到沉悶咗好耐嘅日本改裝車壇咧再次熱鬧起嚟。我都知道大家咧好中意日本改裝車文化。等埋聰哥部 Twin 變身之後，亦都希望咧可以舉辦一個活動俾大家睇車同埋交流。有興趣嘅朋友繼續留意啦〜